好啦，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時間咧嚟到咗5點鐘啊，咁咧我而家喺邊咧？呢個位置係冇熟悉咧啊！呢個係我哋嘅海印橋嘅呢一個電車總站啊，喺橋底嘅啊。咁我而家咧就打算咧由呢個橋底呢個位置咧就帶大家行一行啊，由呢度咧由呢個大沙頭呢邊散步啊，一直散過去，去到呢一個東川路啊。嗱，咁呢個紅燈咧，我估計咧就有排咧都唔會轉燈噶啦，咁所以咧我就見咗觀察咗有成3分鐘啦，咁佢都冇車行過啊，所以咧我就過嚟先俾大家睇睇，就係一個咁樣樸實無華嘅電車總站啊！唔知你有冇觀眾對呢樣嘢對呢個位置咧有一啲回憶嚇？OK， 好，咁我哋咧就沿住馬路嚇，一直行落去啦。嗱，咁講到呢邊咧，其實就我有好多回憶嘅。點解咧？因為咧，我中意攝影嘛，所以咧大沙頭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屬於我哋攝影愛好者咧繞唔開嘅一個叫做位置啊。點解話繞唔開咧？因為廣州咧最多最密集，亦都係叫做最集中啦嘅攝影器材嘅銷售啊、交流啊、交易啊，都喺晒呢邊㗎啦。咁呢個場所咧，我相信咧，如果係廣州街坊啦，或者講我哋觀眾曾經喺廣州度生活過咧，都會知道啊。大沙頭咧，海印咧，就係幾樣嘢出名嘅，電子器材啦，即係我哋講啲手機啊、iPad 啊、即係平板電腦啊，咁仲有就係一啲音響器材啦，跟住仲有咧就係攝影器材啦。嗱，我哋而家位置咧係喺大沙頭路，但係咧我哋今日咧係會由呢一個大沙頭路咧轉入去東川路一路行落去嘅。呢邊咧工商銀行喎，5大棟樓嘅。嗱，我哋可以咧嘗試由側邊入去，睇下邊邊紅燈快啊！我哋嗱呢邊咧比較集中嘅係咩咧？一啲布匹嘅交易市場啊！嗱，呢個叫海印布料總會，同埋對面有個盛賢嘅布藝城。咁但係咧講布匹交易啊，廣州最出名嘅始終都係中大。咁呢邊咧就可以講好細翳嘅啫。呢邊咧主要都係做啲電子器材嘅交易為主嚇，包括嚟講有啲家電啦，咩電視啊，嗰啲甚至而家有啲喺度賣冰箱、洗衣機啊，咁都有嘅嚇。以前咧喺呢一個叫做海印電器總會咧，買得最多嘅係咩咧？買得最多咧就係水貨嘅手機咁而家咧基本上都已經式微晒啦。佢話賣嘅一啲電器咧就係我哋啱先所講嘅電視啊、音響啊、冰箱啊、家電啊等等呢啲嘢為主啦。對面就係啲布藝城，但係咧已經基本上呢邊啲生意咧已經大不如前嘅啦。咁對比之下咧，中大布匹嗰邊市場咧就會比呢度真係好好多啊！啲生意旺太多啦。嗱，
嗱，咁我哋前面咧一轉落去大沙頭橫路咧，咁就好精彩啦嚇！有好多啲音響設備啦、舞台設備啦，廣州啲最貴嘅東西唔係嗰啲咩奢侈品對比起音響設備嚟講，我覺得奢侈品嘅貴都只不過係9牛1毛音響設備嘅貴咧係冇上限嘅貴，可以講係誇張非常之燒錢。我哋今日咧就路過學習一下。不過咧，其實係朋友同我講㗎，因為咧我有個好好嘅兄弟咧，佢喺澳洲嘅，咁佢就話其實咧喺海印呢度買呢啲音響器材咧，其實會比喺澳洲買咧就平好多好多。咁所以咧，佢每次回國咧都會咧花好多時間咧喺呢邊去選購一啲電源線啦。選購一啲我哋叫做碟機咁過於大件嗰啲咧，可能其實帶唔翻去嘅。買啲轉盤即係碟機啦，買啲線呢啲都基本上可以帶得走嚇。但係你話拉台功放翻去澳洲咧，咁攞命啦嚇！個運費咧就真係天價嚟嘅。咁隨朋友精，仲要加埋稅咧，咁可能咧就唔划算啦。嗱，呢個海印廣場裏邊咧，就係基本上全部都係賣音響嘅，啲 Hi-Fi 發燒嘅設備呢度係寶華偉健啦，呢個好出名嘅牌子求求其其一對喇叭都10萬8萬啦。嗱，呢對喇叭16萬一對呢啲大喇叭就唔使講啦，10零20萬甚至30萬，其實都係隨隨便便㗎。呢邊咧有好多好大嘅音響店。咁入去裏邊咧就會有好多咧賣耗材嘅，譬如話賣線啱先我講嘅賣轉盤等等嘅呢啲都有譬如話賣啲功放喇叭都有嘅。然之後咧，再行過去依邊咧，就有好多賣啲舞台設備啦。譬如話啲吉他嗰啲音樂控制台都有呢度咧亦都係非常之多賣音響設備去學習一下。我見到有麥景圖啦、世霸啦呢對緊唔緊要獨家發售36萬8人民幣一對，哇！36萬8，我哋可以喺清遠買間唔錯嘅屋嗱，呢度犀利呢個叫做雅典音響花園，呢對喇叭110萬哇！呢對平啲，呢對52萬8，犀利。
咁我哋就唔往裏邊行啦，因為咧全部都係買啲舞台設備為主啦。所以咧，回應翻啱先我講嘅，點解話玩呢啲 Hi-Fi 發燒嘅真係一個無底洞咧？就係咁解啦。你睇下，呢度咁一套啊，好多我都唔識嘅啲牌子，唔知你有冇觀眾咧玩開啊？劍橋我聽講過嘅，呢一套啊15.445，咁咧就劃咗佢嘅價錢啦，唔知幾多錢，但係咧10萬蚊走唔甩雞啦，係嘛？嗱，落地嘅又有，嗱細細隻嗰啲書架嘅呢隻我睇起身好似係書架箱啊，但唔知係咪啊？求其呢啲嘢全部都係萬數嘅。下邊咧麥景圖膽機啊，19.5800，哇哦！呢度有一對29.9900，哇哦！呢啲係功放，應該係前級後級啦。真係大開眼界。嗱，呢啲就係無止境啦。欣賞下我哋啲好靚嘅啲膽機。呢隻轉盤啊，幾多錢啊？俾大家睇下。99.8千，我買9.9800，嚇得我啊！唉，你喺邊度裝咧？屌！9.8800啊，一隻 CD 轉盤，哇！即係放個 CD 落去讀 CD 嘅嗰個轉盤啊，緊要！嗱，再者就係賣呢啲啦安防設備啊咁。嗱，開始見到呢啲油光傘咧，咁即係話咧就賣呢一個叫做攝影器材嘅區域咧出現啦。哇！真係快啲！行開！呢邊咧非常之冇公德心啊，喺度撳喇叭。嗱，然後咧呢邊就係大沙頭舊貨市場啊！我哋見到啦，門口有好多嘅外國人，多到咧好似喺外國咁嘅。咁我哋就唔行過去啦，因為我哋嘅目標咧係行去呢一個東川路嚇。呢度咧好似成個好似外國社區咁嘅，因為咧好多呢啲非裔嘅一啲國際友人咧喺呢邊咧攞貨啊，翻去做生意。咁啊有好多各式各樣嘅電子產品嚇，不僅限於相機嘅，仲有啲手機啊、安防設備啊，即係啲攝像頭啊，好似啱先所講嘅一啲家電啊，全部都會喺呢度攞貨㗎嚇。咁緊要嗱，絡繹不絕咁都有啲非裔嘅一啲叫做兄弟啊，我哋嘅國際友人，咁啊會過嚟呢邊攞貨啊。嗱，咁你就話緊唔緊要啦？由啱先嗰個路口行落去咧，就係大沙頭嘅聖賢攝影器材城啦。
咁呢邊繼續行落去呢，就已經去到東川路噶啦。呢條路呢，應該就係大沙頭橫路嚇。頭先嗰個響喇叭嘅位置呢，冇辦法啦，佢就係咁噶啦。因為嗰度呢，成日都塞車塞到塞死晒㗎。更正一下，呢度叫大沙頭三馬路啊。繼續講翻嗰個位置，其實呢，無非都係因為有啲出租車喺嗰度等客啊。嗰條路本身係窄㗎啦，咁所以呢，大家就喺嗰度鬥牛。但係呢，今日遇到一個咁暴躁嘅司機呢，都少見嘅。咁廣州呢，其實市區範圍內係禁鳴喇叭㗎，咁樣呢，如果俾交警捉到呢，係要罰200蚊同埋扣1分嘅。呢度下入去呢，叫做白雲街。嗱，咁咧行到呢個位置咧，又叫做東湖西路嚇。你實際上都係冇幾長嘅啫。廣州啲路名就係咁樣古靈精怪咧，就一段段咁行2步路換一個名啊！好啦，行翻出嚟咧，呢個位置咧，一往前行咧，就係我哋嘅東川路，亦即係我哋今日咧主要要去行下嘅，感受一下廣州煙火氣嘅一條廣州嘅老街啦。行到嚟依度咧，
又要講啦，呢度咧就係白雲路啊。以前咧呢度有白雲站。咁呢度咧見到有個火車頭嘅雕像喺度啊！嗱，呢個火車頭就係我哋紀念翻咧以前嘅白雲站。往前行就係非常之熱鬧嘅東川路。哇！呢條街咧咁壯觀嘅，兩邊停滿晒車啊，全部都係違停㗎。嗱，臨近落班咧，就好多市民喺度買菜啊！啲街坊開始出動啊，進行呢個落班之前嘅，應該講落班之後嘅售檔啦。開始咧啲菜都特價㗎啦。跟住咧，大家一落班啊，大概啦6點零鐘啊，到呢度咧，咁就可以開始再下一輪嘅掃貨。咁該買餸嘅話咧，其實已經係3、4點鐘咧就已經買咗㗎啦。咁剩低呢啲咧就係落班之後咧，再叫做補充一下咁解啫。所以咧呢個時間買餸咧平嘅。嗱，咁而家咧東川路啊，因為挖地鐵咧，所以咧佢係封咗一橛㗎，就變成咗單行線。以前咧東川路咧係雙向嘅，而家咧就只有單向啦。以前咧就係東北雙向，而家咧只有北往南單向。又嚟到呢一個路口啊！俾大家睇下啦。呢個咧係樓頂有個雲香樓啊。呢個係雲香樓，下邊叫雲香居。下邊呢個咧係借啲椅嘅，上邊呢個咧雲香樓咧，據説係佢嘅呢一個叫做創始人啊，傳人啦啊。傳人傳翻落嚟嘅，咁我哋行翻入少少先啦。咁所以因此咧，作為廣州嘅叫做4大酒樓啊之一啦啊，以前啊唔係講而家，咁咧佢係有好高嘅歷史價值喺度嘅。好似係之前啦，90幾年嘅時候咧係執咗嘅。咁最尾咧又的起心肝開翻啦，可能咧又見陶陶居啊、蓮香樓啊，咁佢哋咧都撈得唔錯，咁所以咧雲香樓咧唔輸蝕啦。有冇
我哋嘅觀眾咧曾經食過原版嘅雲香樓咧，可以分享一下。以前嘅味道係點嘅咧？位置都係呢個位置啊，應該係冇變嘅，都喺東川路呢度。好。哇！我綠燈喎，點解啲車咁樣過嚟嘅喂？哦，因為佢哋都綠燈。哇！呢個燈口設計有嚴重缺陷啊！俾大家睇下，嘿，嗱呢個位置，雲香樓 ，OK。點解呢邊咁多人呢？因為有個東川路小學啊。自從咧封咗路之後咧，東川路咧啲車咧少咗好多。咁具體要封路封到幾時咧？冇人知㗎。咁前面咧再往前行咧就係、省人民醫院個路口啦。咁咧前面就封路啦，冇咩好睇啊，仲喺度挖緊。嗱，咁我咧會選擇咧帶大家行下呢度雲海通津，因為呢度咧好熱鬧。以前呢度咧係個市場嚟嘅，不過咧就後邊因為咧條街咧整改過啦，咁咧就冇咁多賣菜㗎啦。嗱，啱先嗰段都見到仲有少少啊。然後咧前面呢間咧又係最近好紅啊，呢間叫君記，黃色嗰度啊，賣手撕雞嘅。佢係叫東江手撕雞，好正㗎喎！有興趣大家都可以過嚟試下。呢度呢幾個鋪頭咧，基本上啊10幾年嚟冇變過，尤其係呢間水族館啦，賣金魚嘅。咁多年嚟咧，佢都仲係賣金魚嘅。好啦，跟住咧再帶大家睇睇教場東路。提前同大家講咧，因為咧都差唔多視頻嘅時間差唔多到啦。不宜太長啊。咁咧今日都行咗咁多條街啦。呢期視頻咧帶大家由大沙頭啊行到嚟教場東路。廣州咧變化都係幾大嘅。
咁啊肯定係越變越好啦，越嚟越靚啦。咁啊，唔知道大家覺得點呢？歡迎喺評論區咧留低你嘅意見。然後咧，如果大家中意我視頻咧，記得要點個訂閱啦。我係每日帶你哋遊覽廣州嘅國主。咁啊，如果大家中意我視頻咧，亦都可以點個 like， 然後轉發俾你嘅朋友啊，一齊去睇睇廣州。今日係咩樣貌嘅？我會持續去更新嘅，所以咧，如果大家唔想錯過咧，記得一定要點個訂閱喎。好啦，呢個較場東路咧，曾幾何時呢邊咧，全部都係鋪頭嚟㗎。而家咧，全部收翻啦，做翻省體場，咁就唔再做生意咯。變化都係好大啦，成個面貌咧都因為呢一個全運會咧革新晒。OK， 嗱咁今期咧，我哋大概就係睇住咁多先。下期咧仲會有更加精彩嘅內容嘅，所以咧大家咧千祈唔好錯過，一定要關注我嘅頻道。每日帶你去睇廣州嘅新面貌。好，咁我哋今日咧視頻咧暫時去到呢度先。前邊咧就大榕樹啦，再落嚟咧就係呢個地王廣場啦。咁我哋咧就今日睇住咁多啦。咁啊，記得要點讚啦，記得要點個訂閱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